今晚煮番茄，煮紅衫魚。紅衫魚呢，近年真係好少食，因為佢貴。呢條呢就53蚊，咁啊唔使講，打返乾淨啲鱗佢。咁啊呢啲位咧，呢啲尖尖呢啲鰭咧，可以剁咗佢嘅。啊，唔想佢咁慘口啊！呢度咧，撩開佢，呢度要刮一刮佢，刮開咗咧，啊，呢啲血可以洗咗佢。洗完之後咧，我啊中意揾少少鹽咧，少少搽下條魚，啊，周圍搽下佢，個肚又搽下佢，少少，唔係好多嘅啫，因為你啲鹽仲喺隻手度。搽咗佢之後咧，就擺返去15分鐘就煮得，跟住就切埋啲葱啊，啲葱咧就配番茄咧，啲味幾特別，幾好。拍一嚿薑，番茄咧，你切幾大嚿都得，我啊中意切薄少少，因為咧就煮咧嗰陣時咧就可以快啲腍啊。如果你中意一嚿嚿硬咁食咧，咁你咪煮啊，切大嚿啲啦，咁啊搞掂啦，差唔多啊。條魚咧落鑊之前咧，印一印乾佢先，長咗少少啊，好彩斬咗呢度啊，如果唔係都唔知點煎啊。條魚咧要煎到佢全熟，即係一陣間咧，基本上我唔會點煮佢噶啦，我只係撈一撈啲番茄落去嘅啫。煎到咁上下咧，較翻慢翻少少，如果唔係煎燶咗都未熟。你話幾時反？好難講啊！呢啲嘢，你覺得佢熟咪反咯。都係講經驗嘅啫，都唔係，都係估下估下。實際上熟唔熟咧，要食落去先知嘅。好似條魚而家煎到好似好靚咁樣，但係裏邊可能唔熟嘅。擠翻隻眼落去先。頭先我冇抌到隻眼，係咪好完美啊？條魚咧，如果唔熟喺邊度唔熟咧？條骨嗰度。我覺得應該熟晒㗎啦。咁呢啲油咧，我唔會用返，因為太熱氣。同埋啲番茄，少少鹽，一啲糖，因為番茄你唔加啲糖落去咧，啲味咧就唔係幾好嘅啊！有鹽有糖咧，咁就會好味啲啊！一陣間加埋葱咧就一流。咁你話煮幾耐？其實而家都得㗎嚇，腍腍地㗎啦。咁我煮咗落去返少少，揼埋啲葱落去，試一試味啊！個味 OK 啊！你可以擠埋條魚落去煮下又得，我就唔會㗎，淋上面嘅啫。咁啊得㗎啦，食得㗎啦，開餐。